歡迎收聽邪惡研究所，我係阿葉。我係嘉一。今集開始之前，先同大家宣傳一下，前排我喺 IG 咧 po 咗一個係關於呢個黑色大理化案同埋黃道十二宮案嘅新進展。係，如果大家未睇咧，就快啲去睇同埋俾個 like 啦。咁今集咧係聽一個 podcast 聽翻嚟嘅一個故事嚟嘅。咁點解會寫呢個故事係好搞笑嘅？因為我前排咪轉咗新手機嘅，咁新 iPhone 咧就會送呢3個月嘅 Apple TV 啊嘛，唔係廣告嚟嘅。係。咁然之後咧，咁我就開通咗嗰個 Apple TV 啦，咁我就睇啦，碌極都碌唔到我想睇嘅嘢啦，勁廢啦。跟住咧，我就聽，即係我平時都會聽 podcast 啦，咁就撳佢咧，發現原來訂閱咗 Apple TV 嘅話咧，係會有一啲付費嘅節目可以聽啦。咁我就聽咗呢一個故事啦。嘉一，你信唔信人死咗之後會轉世輪迴呢？又係呢啲咁哲學嘅問題，好哲學咩？咁我唔相信，即係死咗就死咗啦。係啦，死咗就死咗咯，唔會轉世。我覺得，咁即係天堂地獄嗰啲呢？咁會點樣啊？死咗之後會就係消失咗。好啊，總之就係塵歸塵，土歸土，就變咗係地底嘅養分咯。我哋今日去到1957年嘅5月5號，喺英格蘭北部嘅一個地方 Hexham 住咗一個天主教嘅大家庭，入面就包括兩公婆，老公係阿 John， 老婆係 Florence， 仲有佢哋嘅6個小朋友，有4個男仔2個女仔嘅。咁係一個大嘅家庭啦。John 呢係有一份送牛奶嘅工作，雖然依家聽送牛奶呢好似好少錢咁樣啦，但係當年嚟講呢已經係可以養活一家8口嘅工作嚟嘅。咁而太太咧就負責喺屋企打理家頭細務，照顧小朋友咁啦。喺星期日嘅朝早9點，小朋友咧就唔使返學，咁阿 John 咧就帶住一班男仔出去送牛奶。8歲嘅 Joanna 有資料寫佢係11歲嘅，同埋6歲嘅 Jacqueline 呢，兩姊妹咧就一齊行返教會。咁同行嘅咧仲有佢嘅朋友仔9歲嘅 Tony。咁3個人咧就拖住手喺條馬路度打橫行咁樣啦，咁佢哋都好細粒啫，咁已經唔係第一次啲小朋友會自己返教會噶啦，咁所以正常嚟講係冇乜問題嘅。咁但係今次咧就係有問題嘅一次啦。喺3個小朋友嘅後方就有一架綠色嘅私家車失控鏟上行人路，咁由於嗰架車咧開得太快啦，最後咧3個小朋友係直接被撞擊啦。咁 Joanna 同 Jacqueline 呢係喺行人路上面跌低嘅，即係撞低啦。而 Tony 咧就係被撞飛去到一個花園嘅草叢前面。咁最後咧3個人咧都係證實死亡嘅。3個小朋友嘅死咧就變咗單國際大新聞啦，成個社區咧都好心痛。咁喺事發嘅3日之後，當地嘅交通咧係全面暫停，係為小朋友進行悼念嘅儀式嘅。而死者學校嘅學生，即係啲同學仔啦，亦都係全部去到教堂進行一個喪禮嘅。咁喪禮當日咧，除咗係社區嘅人有出席啦，John 同 Florence 即係爸爸媽媽同埋4個哥哥都係有一齊出席，而 Tony 一家咧亦都有出席嘅。咁喺事發嘅1個月內咧，警方就已經拘捕咗涉事司機51歲嘅 Marjorie Wan。咁佢咧就被控謀殺 Joanna 啦、Jacqueline 同埋佢哋嘅朋友仔 Tony 嘅。上庭當日咧，庭外係聚集咗勁多嘅民眾啦，去一睹呢一個可惡嘅女人。咁因為案發之後咧，雖然未查清件事啦，咁但係傳媒咧係對呢一單案加入咗好多佢哋自己嘅猜測嘅，包括係個犯人有精神病啊，甚至係個犯人要故意殺害小朋友。咁所以當時咧 Marjorie 咧被封為全國最討厭嘅女人嘅。當時 Marjorie 咧係被診斷患上抑鬱症啦，係需要2個月嘅治療先可以再次出庭。最終咧佢係以1000蚊嘅英鎊保釋，條件咧就係要留喺醫院到下次出庭。咁再去到7月啦，即係2個月後啦，咁 Marjorie 咧就再次上庭，而今次咧佢嘅身體情況係更加差嘅。治療 Marjorie 嘅護士咧係其中一個證人啦，咁佢就指出案發當日
Marjorie 係食咗14片嘅阿司匹林同埋3片嘅巴比妥類藥物，即係都係一啲止痛藥同安眠藥啦。咁然後食完藥就揸車，然後佢嘅律師呢係為 Marjorie 提出唔認罪嘅。咁再退庭啦，再2個月後呢，10月嘅時候就係 Marjorie 最後一次出庭，佢比上次望落係更加虛弱啦。咁律師就講述當日呢 Marjorie 就沿住行人路開車啦，撞到小朋友之後呢，佢仲行駛咗大概300米嘅。喺事故發生之後呢，就一個目擊者問 Marjorie 有冇事，當時 Marjorie 呢係唔知道自己撞到嘅係小朋友，佢係問我撞到啲咩啊咁樣，佢就係想服藥試圖自殺啦，咁所以係冇刻意去撞向啲小朋友度嘅。咁值得一提嘅就係 Marjorie 咧係一個好有錢嘅人啦，係嚟自一個受人尊敬嘅富裕家庭，而佢嘅爸爸咧係國會議員嚟嘅。咁佢老公咧係大概20歲啦，係一個科學家。佢哋喺1940年嘅時候結婚。老公咧喺2次嘅世界大戰入面服役啦，成為一個戰爭英雄，亦都係英國皇家空軍嘅指揮官。咁但係喺案發嘅6年前呢，佢嘅丈夫就因病去世。咁 Marjorie 係有2個女嘅，分別係16歲同埋13歲，但係去咗寄宿學校。咁呢一切發生嘅事呢，都令到 Marjorie 嘅心理健康更加差，最終呢造成一個可怕嘅悲劇啦。但係 Marjorie 呢係唔認謀殺罪，但係願意承擔全部嘅責任嘅。Marjorie 呢係只係被判處3年嘅緩刑，同埋被禁止揸車7年嘅。咁而且佢係要必須服從緩刑官嘅指示，按照精神病學家嘅規定去尋求治療。判3年呢，對3條人命嚟講呢，其實係判得超輕啦。咁所以呢，當年全國呢係更加討厭呢一個女人。咁2個嘅受害家庭呢，對佢更加係恨之入骨啦。咁但係當全個世界呢都好憎呢個女人嘅時候，竟然呢係有一個人為呢個女人祈禱，而且呢，佢覺得啱啱法院呢係將一名無辜嘅婦女定罪係好唔公平嘅。咁呢一個人呢，就係 John， 亦都即係受害女女嘅爸爸。咁佢點解會咁樣呢？廣告時間。健康真係非常之重要，尤其係香港人，生活壓力大，好容易就有各種都市病，好似敏感、皮膚問題、失眠、頭痛等等。好似阿怡我，自從返工之後，已經感受到身體機能急速衰退。營養補充品係可以用最快、最方便嘅速度補充人體所需嘅營養，但係市面上咁多選擇，食落肚嘅始終都係藥，又唔知信唔信得過。咁你可以放心，iHerb 幫你搜羅全世界嘅健康產品，除咗 supplement， 你仲可以隨時隨地訂購個人護理產品、運動營養品、美妝產品、生活百貨，連家品、寵物、嬰兒用品都有。最重要嘅係，好多品牌香港都好難買到，又要方便，又要信心保證，iHerb 可以幫到你。不論你係返緊工、搭緊車定係準備瞓覺，聽聽下 podcast 突然諗起想買嘢，依家就可以立即喺我哋嘅 description box click 邪惡研究所嘅專屬 link， 就可以去選購你嘅心水產品。記得如果想支持我哋嘅話，記住就要用我哋嘅專屬 link 啊！由事發啦，去到喪禮啦，去到 Marjorie 受審啦，爸爸 John 呢都係冇乜太大嘅感受嘅，即係佢唔似其他嘅人咁悲傷嘅。咁因為呢，佢係堅持2個女女呢係冇過身，係冇死到嘅。事發第2日 ，John 呢更加向媒體指，老婆 Florence 呢係會即將生一對雙胞胎，而呢一對雙胞胎呢就會係2個女 Joanna 同埋 Jacqueline 嘅轉世。頭先就提及 John 係一個送奶嘅工人啦，咁依家講多少少佢。咁佢喺50年代嚟講呢，算係一份可觀嘅收入，而呢一家人呢都絕對唔係貧窮嘅家庭嚟嘅。John 呢係好識過生活嘅人啦，佢好中意打扮啦，中意着西裝，戴嗰啲好靚嘅呔，然後佢有勁多絲巾咁樣。佢好中意古典音樂啦，會花幾個鐘喺書房入面聽唱片，飲呢個 whisky， 食支煙咁樣。咁 John 呢本身係一個天主教徒嚟嘅，
但係由9歲開始呢，佢就睇好多關於轉世嘅小説，就接觸到呢個 concept 啦。咁所以佢係有別於一般天主教徒認為死咗之後就係天堂或者地獄，即係佢係覺得咧人嘅靈魂咧係會留喺呢個世界上面，用另一種模式繼續存在。咁佢個人呢，一直都係好執着轉世呢一件事啦。而老婆 Florence 呢，就比 John 細少少，咁佢係一個家庭主婦，負責照顧6個小朋友，包括係 Ian 啦、Keith、Bobby 同埋 David，同埋2個過咗身嘅女女 Joanna 同 Jacqueline。佢一直都係被讚賞係一個好好嘅媽媽嚟嘅。咁雖然 John 呢喺2個女死咗嘅事上面呢係冇表現出好悲傷嘅情緒，咁但佢行為模式係有轉變到嘅。自從女女過咗身啦，John 呢就變到好內向，大部分時間呢都係喺書房睇書，唔願意參與一啲家庭嘅活動。咁 John 搞啲咩呢？咁喺今次意外之後呢，佢就對轉世更加沉迷啦。佢認為今次嘅意外係上帝對佢祈求轉世證據嘅機會。佢以前成日會祈禱啦，希望上帝俾個機會佢證明自己。而今次呢，個女死咗就係個天大嘅好機會。咁所以佢係比以前更加瘋狂啦，更加忙住祈禱啦。佢係相信上帝係會回應佢啦，提供一啲轉世嘅證據嘅。咁簡單嚟講就係 John 想利用2個女嘅死去證明2個女係冇死咁樣啦。咁而且係會用雙胞胎嘅形式翻去呢個世界上面嘅。咁但係佢冇死都係死㗎，即係佢個肉體消失咗，但係佢個靈魂好快就會黐翻去另一個嘢嗰度翻嚟咁樣咯。OK。至於 Florence 呢，佢對於 John 用呢一種態度去面對女女嘅死亡呢，係好嬲又好失望啦。因為由頭到尾呢， John 都係冇表現出 Florence 認為一個合理嘅情緒啦，亦都冇關心到自己同埋4個失去咗妹妹嘅哥哥。咁再加上 Florence 係一個好傳統嘅天主教徒，咁佢係唔相信轉世嘅。咁佢係覺得 John 係有少少侮辱咗天主教咁樣。咁但係無論如何啦，日子都係要繼續過嘅。喺一段時間之後，Florence 就發現自己真係有咗 BB 喎。咁當然有咗 BB 咧係證明唔到啲乜嘢嘅，冇錯。但係咧當時 John 咧就繼續強調呢個 BB 咧就係女女嘅轉世，而且咧佢嘅老婆將唔會係有咗1個 BB， 而係2個 BB 係一對雙胞胎。Florence 係繼續好敏感啦，因為佢覺得有咗個 BB 你應該開心噶嘛，但你竟然仲繼續提住呢啲咁嘅轉世嘅嘢，佢覺得好敏感啦。佢就為咗證明 John 係錯嘅，就去咗睇呢個婦科醫生。當時醫生就認為咧 Florence 懷上雙胞胎嘅可能性不大，咁因為佢真係科學地 check 到得1個心跳同埋得1個 BB 嘅四肢啦。再加上佢哋個家族咧係從來都冇雙胞胎嘅歷史。咁所以 Florence 就認為今次終於可以收佢老公皮啦。咁但係雖然 John 仍然係苦苦地堅持啦，但係咧事實已經擺喺眼前啦。John 呢就只可以求大家咧要相信自己，時間咧係可以證明一切嘅。去到1958年嘅10月4號凌晨5點鐘，Hexham 嘅醫院嘅一個助產士咧就收到電話，話 Florence 咧準備在家分娩。當時好多嘅家庭咧都係選擇在家分娩嘅，咁然後打個電話俾助產士，咁助產士就會帶埋啲必需品過去接生咁樣。當日助產士咧就到達咗 Florence 屋企啦，出面咧已經聽到房入面嗌得好大聲嘅 Florence 啊，咁但係當時 John 咧係翻緊工派緊奶嘅，咁屋內咧就經過呢個一番苦鬥，最終咧助產士係拎咗1個 BB 女出嚟嘅，咁助產士咧就夾住臍帶啦，用手術刀割斷個臍帶再打結啦，用毛巾包住個 BB 女，準備俾 Florence 望一望咁。但過咗一陣咧 Florence 個樣咧仍然係好痛苦喎。不論係專業嘅助產士，定係已經生咗7個小朋友嘅 Florence， 都唔知道點解仲係咁辛苦。咁於是助產士低頭一望就發現，仲有個 BB 喺入面未出嚟喎。點解咁奇怪？但係點會 check 唔到啊？唔知啊，
1950幾年啲科技有啲問題。都係嘅，都係嘅。OK。咁最終呢 Florence 係真係生咗一對雙胞胎姊妹嘅。咁 Florence 嘅朋友收到雙胞胎消息之後呢，就立即通知 John 啦。咁只係一接通個電話，個朋友都未出聲，John 呢就好老定咁樣搶答：我知啊，係雙胞胎啊嘛。John 呢就好似先知咁樣預測到雙胞胎嘅到來啦。咁接落嚟嘅事呢係更加神奇嘅，其中一樣嘢呢就包括係 BB 嘅胎記。喺案發嘅2年之後，John 全家咧就搬嚟 Hexham 喺沿海小鎮 Whitley Bay 買咗一間雜貨店經營。咁當年嘅雙胞胎女 Jennifer 同埋 Gillian 呢6個月大。咁當你以為 John 呢已經因為歲月放低咗對呢個轉世嘅執着啦，咁係冇嘅。隨住雙胞胎嘅年齡漸長啦，開始識講嘢，更加多嘅巧合同跡象呢就開始出現。呢一樣嘢呢，就令到 John 更加變本加厲啦，更加沉迷喺轉世嘅 concept。漸漸地呢 Joanna 同 Jacqueline 轉世成為雙胞胎嘅事呢，就越嚟越多人知啦，然後俾一啲媒體大肆報導啦。而 John 呢，似乎都係非常樂於分享佢知道嘅所有嘢嘅。咁有一日 John 呢，就收到一封信呢係來自美國空運寄過嚟嘅。咁來信者呢，係一個叫做 Ian Stevenson 嘅學者。喺1963年嘅8月，Ian 呢就由美國漂洋過海坐飛機前往 London 揾 John。咁呢個 Ian Stevenson 係咩人呢？咁其實佢係 University of Virginia 嘅一個神經及心理學嘅阿頭嚟嘅。咁佢係一個名副其實嘅 nerd 啊！佢係自細就學醫啦，最終成為一個精神病學家。咁佢一直以嚟咧喺大學都有非常好嘅聲譽啦，係為人敬佩嘅。不過咧，佢係有啲不為人知嘅興趣嘅。咁就係佢自細咧就已經研究呢個死亡同轉世。咁點解呢啲係不為人知要收收埋埋呢？就係當年呢對呢一啲死亡嘅思想比較保守啦，特別係有宗教底嘅人啦。咁再加上佢係一個學者，本來應該係以科學為基礎嘅一啲知識分子啦，咁所以佢嘅同輩啦、其他嘅 professor 甚至係學生呢，都係會笑佢不切實際嘅。咁所以簡單嚟講就係佢係由一個精神病學家變成一個精神病人咁樣啦，所以就令到佢喺學界嘅認受性減低啦。咁但係 Ian 同 John 呢，都係有一樣嘅執念，咁佢開始寫咗本關於轉世輪迴嘅書，入面呢係有44個真人真事嘅例子去證明人係會轉世嘅。一開始咧，佢都唔敢太癲嘅，佢都係參考下人哋嘅例子，然後攞下啲靈感咁樣啦。咁但係後尾咧，佢就走火入魔啦，成為佢一生嘅工作啦。佢就係不停去唔同嘅地方，用科學去證明轉世係真嘅。咁早喺雙胞胎出世嘅時候啦，Ian 咧已經係留意到 John 一家嘅報導噶啦。咁 John 受訪嘅一篇報導就指 Joanna 同 Jacqueline 嘅事故咧係星期日發生嘅。咁發生嘅1個星期之前，John 嘅14歲仔仔 Ian 都係叫 Ian 啦，咁我叫佢仔仔啦，咁就發咗另一個噩夢。當時 John 就聽到仔仔尖叫，咁仔仔就同 John 講呢，佢見到啲好恐怖嘅嘢，係一場涉及家庭成員嘅嚴重事故。咁於是喺噩夢嘅5日之後呢 Joanna、Jacqueline 同埋 Tony 呢就發生咗意外啦。咁所以 John 一直都認為仔仔係發咗一個預知夢，係神俾佢哋嘅一個心理準備嚟嘅。咁另一個報道就係關於呢出世嘅雙胞胎姊妹呢，竟然係有同已故囡囡嘅疤痕一樣嘅胎記。咁呢2件事呢，就足夠令到 Ian 呢認為 John 呢係一個好有力嘅證據去研究轉世，咁於是佢就去揾佢哋啦。咁點解胎記呢一樣嘢對 Ian 嘅影響係咁大呢？因為呢 Ian 係好勁抽啦，佢曾經呢係去印度做研究啦，然後得出嘅結論就係呢胎記同前世嘅傷口係有密切嘅關係嘅。即係你前世點樣死，就會有啲點樣嘅胎記咁樣啦。咁所以呢，佢就要去收集資料啦。會面當日呢 John 一早就喺車站等 Ian 嘅到來，然後佢就接咗佢返屋企。咁加埋 John 嘅老婆 Florence 3個人呢，就準備咗一場訪問。John 呢係主動講出一啲雙胞胎轉世嘅例子。
咁首先 Jacqueline 同 Joanna 去世之後呢，兩夫妻呢就將佢哋嘅玩具裝晒入盒，放咗喺閣樓。咁因為兩公婆都唔想再提醒佢哋其餘嘅4個仔仔發生咗啲咩事啦。咁兩個人呢係從來都冇同雙胞胎提及過佢哋係有2個姐姐，同埋嗰2個姐姐係點死嘅，即係佢哋係完全唔知呢啲嘢啦。咁然後當一家搬屋之後呢，兩夫妻呢就俾咗呢盒玩具雙胞胎玩。咁當時盒入面呢係有2個公仔，其中一個雙胞胎 Jennifer 就指住隻公仔嗌佢叫 Mary 啊，而另一個雙胞胎妹妹 Jillian 呢就指住另一隻公仔嗌佢係 Susan 啊。咁然後呢，佢哋就各自拎走咗屬於自己嘅公仔。咁 John 呢就好激動咁樣講 Mary 同 Susan 呢係過世姊妹幫公仔改嘅名。咁佢哋認為雙胞胎姐姐 Jennifer 就係過咗身嘅 Jacqueline，而妹妹 Jillian 呢就係過咗身嘅 Joanna， 因為佢哋係好自然咁樣拎翻上一世屬於佢哋自己嘅公仔。你明唔明啊？我明啊，但係真定假嘅先？無從稽考。咁本來呢，老婆前面咪講話佢一直都唔信老公講咩轉世呢啲嘢啦。咁但係呢，就係呢一個公仔事件呢，改變咗佢嘅諗法。而第二件事就係呢 Joanna 以前成日同 John 講話 I will never be a lady， 佢永遠都唔會變一個少女咁樣啦。咁對 John 嚟講呢 Joanna 就好似已經預知到自己冇辦法長大一樣。訪問期間呢，雙胞胎呢就跑咗入房玩喎。咁 Ian 呢就順勢問可唔可以睇下個胎記，因為佢係為個胎記而嚟噶啦。Ian 呢就親眼睇到 Jennifer嘅腰間呢係有一個胎記，另外左眼上方呢都有另一個胎記。咁左眼呢個胎記呢係同已故嘅 Jacqueline 嘅傷口嘅位置係一樣嘅。1950年嘅時候 Jacqueline 係3歲，咁成班小朋友就喺後院放風箏跑嚟跑去咁樣啦。咁 Florence 呢就喺後院放低咗個金屬桶，入面係有準備用嚟洗衫嘅熱嘅番梘水咁啦。咁 Jacqueline 呢就淨係掛住望住個天啦，一下唔小心就撲咗落嗰個金屬桶上面，然後佢嘅左眼上方就界咗一個好深嘅傷口。當時 Florence 呢就立即抱 Jacqueline 去醫院，最後係縫咗3針嘅。咁呢3針呢就變咗 Jacqueline 一道永久性嘅疤痕。咁甚至有一次，雙胞胎 Jillian 呢就同 Florence 講，佢就指住 Jennifer 個印啦，就話呢一個印呢係 Jennifer 唔小心跌落個桶嘅時候整親嘅。咁但係實際上整親嗰個唔係 Jennifer， 而係佢前一世嘅 Jacqueline 啊。當時呢睇完呢一啲有嘅疤痕之後 John 呢就喺櫃桶度拎咗一啲舊相俾 Ian 睇。咁相入面嘅 Jacqueline 呢係的確好明顯係有一道疤痕喺差不多嘅位置嘅。咁第4啦，就係有一次呢 Florence 同埋 John 就聽到雙胞胎嗌，就話架車要撞埋嚟啦，架車要撞落我哋度啊咁樣。咁佢哋就行到去衝過去睇下咩事啦。咁其實係冇車噶啦，但係就發現 Jillian 用手扶住 Jennifer 嘅頭，然後喊住咁嗌你隻眼流晒血啊！呢個位係架車撞到你嘅地方。咁佢哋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唔知點解佢哋會無啦啦咁樣做嘅。去到第5個奇怪嘅地方啦，就係喺探訪嘅1年前啦，雙胞胎嗰時4歲。咁全家咧就翻去 Hexham 以前嗰個地方度旅行。呢一家人咧係從來冇透露過俾雙胞胎知咧，佢哋以前係住喺呢度嘅。咁但係 Jillian 就指住間學校俾 Jennifer 睇，仲同佢講話我哋以前係喺度翻學噶。但係佢哋4歲係未翻過學噶啦。經過舊屋之後咧，佢哋甚至係講出咧我哋以前係喺度住噶。咁當時咧佢哋未行到去公園啦，即係望唔到有公園嘅。但係雙胞胎咧就同 John 講話想去嗰個公園玩韆鞦。咁但係一來咧 suppose 佢哋係唔應該知道有公園啦，二來就係嗰個公園係以前已故嘅姊妹會成日去玩嘅公園嚟嘅。好啦，你聽完之後覺得點呢？我覺得要首先知道佢啲事情到底係唔係真嘅呢？但係冇辦法知道嘅。係啦，咁係靠佢哋講出嚟嘅啫嘛。佢阿爸阿媽除咗疤痕即係胎記嗰個係真係有啲嘢叫做證明下之外，差不多位置其他都就真係淨係講出嚟咯。係，我覺得
因為首先佢老豆係相信呢一件事噶嘛，所以佢就會講到佢超級似咯，超級似係轉世，然後會講啲巧合嘅事咯。但你覺得佢哋係完全作出嚟啊，定係真係有啲類似嘅事，只係佢自己諗多咗咁樣呢？可能佢有講過類似嘅事，或者係有啲係巧合啦，有啲就係其實可能有其他人同佢講過、分享過，跟住佢哋就其實佢知道嘅嗰啲小朋友，但係唔係父母講，即係其他人話咗俾佢哋聽。係啦，即係可能佢阿哥啊嗰啲呢。喺1964年嘅10月啦，Ian 喺14個月之後就再次探訪 John 嘅一家。咁當時 John 同 Florence 咧就俾出更加多轉世嘅例子啦。咁我哋就嚟到第6點。有一日 John 咧就拎咗以前 Florence 嘅圍裙整早餐，即係着住咗條圍裙啦。咁呢一條圍裙咧喺佢哋搬屋之後咧就冇再着過啦。咁而雙胞胎見到之後就問 John：點解你着住媽媽條圍裙嘅？但係見過 Florence 着嘅人咧就淨係得已故嘅姊妹嘅啫。咁到下一點係第7點，已故姊妹咧係好中意梳頭髮，特別係梳阿 John 嘅頭髮嘅。咁佢哋近排就發現雙胞胎亦都開始有呢個興趣啦。去到第8點，呢個又係比較特別嘅，就係 Jennifer 揸筆嘅方式咧係用拳頭拎住支筆嘅，即係就咁壓住支筆咁啦。咁係同 Jacqueline 以前拎住支筆嘅方法咧係一模一樣嘅。而 Jillian 行路嘅姿勢咧就係同 Joanna 一樣嘅，佢哋行路嘅姿勢唔係普通行路嘅，係有少少似同手同腳咁樣行路嘅姿勢。咁但係學你話齋啦，都係講咯，即係真係冇辦法有證據證明。同埋又或者細路仔就係咁咯。陣間佢有啲嘢講嘅，可以聽埋先。去到第9點啦，雙胞胎喺車周圍咧係表現得特別奇怪嘅。佢哋感覺上咧係好驚車同埋好驚路嘅。Florence 就話以前咧已故姊妹咧基本上係唔睇路嘅，即係好粗心大意嘅。咁但係雙胞胎姊妹咧就會好用力咁樣捉住媽媽隻手，然後過馬路嘅時候係會周圍望嘅。咁有一次咧，雙胞胎就喺一條掘頭路度玩啦，前面就有架車。咁個司機就撻架車準備離開，咁撻嘅時候就會有啲油嗰啲聲啦。咁一撻嘅時候咧，雙胞胎就突然間尖叫啦，兩個人就縮埋喺個角落嗰度，然後緊緊地握住對方，就好似覺得自己就嚟要死咁樣嘅感覺。咁佢哋就覺得佢哋之所以咁驚車，係因為佢哋上一世都係俾車傷害咁樣。除咗 Ian 嘅訪問之外咧，John 一家其實都不停接受大大小小嘅訪問啦。咁今次訪問完結之後咧，Ian 就繼續佢嘅忙碌啦，佢係繼續做好多同呢啲轉世有關嘅嘢啦。咁我哋咧就跳到70年代，轉眼間我哋嚟到1978年啦。咁當時咧，英國最大嘅電視公司係邀請咗 John 同埋 Florence 上電視去講述佢哋嘅經歷啦。而今年雙胞胎咧已經21歲啦。咁已故姊妹轉世成為雙胞胎嘅故事咧，係已經橫跨咗成20年啦。咁但係成個紀錄片入面咧，基本上都淨係得阿爸阿媽開口嘅啫。雙胞胎咧係好少講嘢嘅。咁基本上就係都唔係點出聲咁樣啦，而佢哋講嘅嘢咧就係我哋啱啱剛才嘅嗰啲 point 啦，咁都係一樣嘅啫。咁去到1981年，去到80年代啦，Florence 當時咧就係去剪頭髮嘅途中，突然間心臟病發，然後過咗身。咁其實佢嗰時係57歲嘅啫。老公 John 啦，雙胞胎同埋4個仔咧都係有出席喪禮嘅。而 Florence 嘅離世咧，係令到呢個家庭嘅情況急轉直下。去到1982年嘅4月，64歲嘅 Ian， 冇錯又係 Ian， 佢就再次探訪阿 John。佢係陸陸續續去咗好多次，即係其實基本上佢哋都係朋友啦。咁當時咧，Florence 咧就只係離世不足1年，但係 John 咧已經再婚啦，有新嘅老婆啦，有新嘅屋啦，甚至係新嘅家庭，冇錯，超級快就換咗啦。咁今次咧訪問嘅內容咧都有些少更新，咁就係 John 就話咧上年 Jillian 咧就向佢描述咗一啲童年嘅記憶，包括就係佢喺啲沙灘度玩啊，坐喺個大草坪上面啊，對面有一間獨立嘅紅磚房，咁呢一啲咧係 Jillian 好熟悉嘅童年畫面啦。咁但都係嗰句啦， Jillian 係從來都冇住過嗰間屋啦，亦都從來都冇去過嗰啲地方玩，而住嘅真實身份嗰個人咧係 Joanna， 即係佢嘅前世啦。咁但係今次咧 Ian 係對 John 再講呢啲嘢係有啲保留嘅，因為喺佢嘅研究入面咧
一般情況嚟講係只有小朋友先會記得前世發生嘅嘢啦。到過咗7-8歲呢，其實佢哋記得嘅已經好少，何況已經20幾歲嘅雙胞胎。就係因為 John 已經有咗新嘅家庭啦，拋妻棄子咁樣啦，4個仔仔同埋雙胞胎姊妹全部人都係因為 John 呢就各散東西，即係個家庭就散咗啦。喺1982年 John 再婚之前呢，佢係賣咗間屋啦，賣咗個書房啦。呢一件事呢係導致到同佢一齊，即係一直都同佢哋一齊住嘅 Florence 媽媽，即係外母啊，係冇咗間屋住啦，即係佢係拋開咗人哋阿媽咁樣啦。因為呢一件事，仔仔 Ian 同埋 Keith 咧就開始好怨恨父親，然後佢哋覺得 John 係完全唔在乎佢哋啦，最後全家咧就分道揚鑣啦。去到1985年嘅4月5號，John 就有少少頭暈啦，佢以為自己係消化不良。去到後面呢，佢就開始覺得個心口痛啦，然後下巴、條頸、周身都痛咁樣啦。最後咧64歲嘅 John 咧就過咗身，佢係冇被埋葬喺其他過世嘅屋企人嘅墓碑附近嘅。佢嘅遺體係被火化啦，然後骨灰係分咗俾屋企人。咁但最後佢個仔 Keith 同埋 Ian 呢都係冇原諒到爸爸嘅。好啦，講到呢度，故事嘅人物都死晒啦，本來故事就應該要完結啦，係咪？係。但係咁樣係咪好空虛先？好似咩都冇講過咁樣。係。我哋就要講，當年呢就有個女仔叫做 Lauren 喺13歲嘅時候就返學上咗一啲叫做宗教研究堂嘅嘢。當日呢係用 VHS 上堂嘅，即係好似我哋嘅 ETV 咁樣，就係睇片上堂啦。咁 Lauren 好記得條片一開始呢係一張家庭照，佢嗰時已經心諗，點解呢張相咁似我屋企火爐上面嗰張相嘅？咁然後呢，佢就繼續聽呢個故事啦。條片開始呢，就講述相入邊2個女仔當日呢就行緊去教堂，然後呢就被車撞，然後佢哋嘅爸爸就預言2個女呢係會轉世再生。即係越睇張相，越睇啲片呢，Lauren 就覺得越嚟越熟口面啦，即係點解啲嘢好似咁似咁樣呢？後來就發現呢，片入面嘅女仔其實係佢阿姨，所以 John 呢係 Lauren 嘅公公。咁但係 Lauren 係冇見過 John 嘅，喺 John 死後嘅2年，Lauren 先出世嘅啫。咁所以 Lauren 放學翻去呢，就即刻翻屋企問阿爸阿媽究竟發生咩事，點解自己屋企個家族會上咗呢啲咁嘅電視啦？媽媽就話爺爺呢係從來都冇講過關於呢啲事俾佢聽。爸爸亦都冇理到佢，最終 Lauren 呢就冇得到佢想要聽嘅答案啦，然後慢慢就唔記得咗啦。到今年佢嘅父母都已經過咗身，Lauren 又從來都冇見過 John， 而爸爸 Keith 呢更加係冇提起過關於 John 同埋雙胞胎嘅任何事。咁所以 Lauren 係完全唔知道自己嘅家族史，然後呢，佢就好想知道當年究竟發生咩事，於是呢，佢就揾咗我聽嘅呢個 podcast。經過苦苦地追查，我聽嘅呢個 podcast 呢，就揾到 Ian 嘅女 Lisa 同埋大7歲嘅姐姐 Joanna 了解當年發生咩事。咁依家 Lisa 咧係同媽媽一齊住喺英格蘭，咁而姐姐 Joanna 咧就係住喺加州嘅。John 嘅仔仔即係一直講緊嘅 Ian 咧已經過咗身，咁但係咧 Lisa 同 Lauren 係一樣啦，都係睇 ETV 嘅時候發現自己屋企係上咗鏡嘅。爸爸 Ian 咧同 Keith 一樣啦，對 John 咧係隻字不提嘅。不過唔同嘅係 Lisa 咧係認識爺爺 John 嘅，即係佢喺出世嘅時候見過爺爺嘅。咁但係佢對 John 嘅印象係非常之差。喺 Lisa 嘅記憶入面啦，70年代咧爺爺嫲嫲雙胞胎阿姨同埋阿叔 Bobby 係一齊住喺海邊嘅房，然後每年嘅聖誕節啦、復活節啦、夏天都會去探佢哋。Lisa 喺嗰度咧係一啲好好嘅回憶，因為佢經常會同 Florence 一齊喺書店，又會一齊整早餐。咁 Florence 咧係一個好好嘅嫲嫲嚟嘅。咁至於爺爺咧 ，Lisa 係甚少見佢嘅，因為嗰間屋分咗3層啦。而 John 咧係從來都唔會一齊食飯啦，唔會一齊做任何嘢啦。佢永遠都係自己一個喺中間嗰層嘅書房入面。大部分時間咧 ，Lisa 都係同嫲嫲同埋雙胞胎一齊，係甚少同爺爺一齊嘅。咁而爺爺 John 經過嘅時候咧，間屋嘅氣氛咧都唔係太好嘅，係要全家都要保持安靜啦，係唔可以發出任何嘅噪音嘅。咁好後期咧 ，Lisa 先喺爸爸 Ian 身上咧聽到關於 Joanna 同埋 Jacqueline 即係已故姊妹嘅故事啦。咁但係 Ian 嘅版本咧同 John 嘅版本咧係有分別嘅。當年14歲嘅 Ian 咧，
一開始係唔知道自己啲妹妹出咗事啦。咁係一個鄰居俾咗啲生果 Ian，叫佢帶去醫院。咁當 Ian 去到醫院嘅時候，本身佢 expect 妹妹係傷晒，但係佢仲係坐喺度嘅。點知佢發現妹妹已經過咗身，咁佢就開始爆喊啦，拎住袋生果，唔知點算好啦。咁但係 John 當時見到佢嘅回應就係冇用噶啦，佢哋死咗噶啦。咁 John 呢就命令 Ian 唔可以再喊啦。咁所以其實由嗰一刻開始，John 呢已經係知道，即心裏面已經覺得嗰兩姊妹係已經死咗啦，因為佢係咁樣同 Ian 講嘅。咁而且佢仲係咁鬧佢唔好喊啦。咁另外就係如果大家頭先仲記得嘅話呢，事發之後 John 呢係接受咗報紙嘅訪問，就話 Ian 呢係一個預知夢，預知咗佢哋屋企會發生一啲不幸嘅事啦。咁但係 Lisa 就指呢，所有嘢呢都係 John 老作嘅，所有嘢都係大話嚟嘅。至於點解 John 要咁樣做呢？ Lisa 就覺得呢，爺爺係想成為一個受歡迎嘅大人物，被歸類成為有影響力嘅人，所以就一直做呢啲假嘅嘢去吸引媒體嘅注意啦。咁後來呢個節目組呢，就聯絡到比 Lisa 大7歲嘅姐姐 Joanna。Joanna 當時係住喺加州嘅中部，喺一個開心果農場入面。咁 Joanna 已經喺加州生活咗22年啦，而且佢係非常之熟悉呢一對雙胞胎，因為佢只係比雙胞胎細3歲嘅啫。爸爸 Ian 呢，之所以改阿女 Joanna 做 Joanna 呢，亦都係哥哥去為咗紀念已故嘅妹妹而改呢一個名嘅。咁所以 Joanna 係知道已故姊妹嘅事，但係佢自己呢，就從來都唔相信雙胞胎係轉世嘅。By the way，佢哋係好後生就生咗 Joanna，係17歲嘅時候已經生咗噶啦。咁所以啲年齡好似有啲奇怪，但係因為佢係好後生嘅時候生咗佢啦。咁首先 Joanna 就覺得公仔事件，即係點解佢會拎到啱嘅公仔叫得出嗰個名呢？只係一個巧合嚟嘅啫。佢認為當時嘅場面係小朋友喺度爭玩具啦，然後見到個玩具就會嗌呢個係我㗎，呢個係我㗎咁樣啦。咁另外就係本身話雙胞胎本能咁樣知道個公仔本身個名，但其實呢樣嘢呢係 John 自己作嘅，即係從來根本就冇改過任何名啦。咁而佢哋對汽車莫名嘅恐懼呢， Joanna 就認為呢，小朋友俾車嗰啲發動機大聲轉速而尖叫呢係好正常，即係佢哋純粹係被嚇親啦。咁另外呢，佢認為 John 呢係有特別指導呢一對雙胞胎要答啲咩嘅問題嘅。咁好啦，去到呢個位啦，既然 John 係一個大話精啦，咁 Florence 究竟係幫阿 John 啦，定係點樣呢？喺 Ian 即係喺嗰個學者身上嗰啲訪問入面，我哋係得知 Florence 都係有份參與喺 John 嘅呢一堆大話入面噶嘛。咁但點解 Florence 又要咁做呢？ Joanna 同 Lisa 即係兩姊妹咧，都認為咧John 咧除咗係一個 attention seeker 啦，佢更加係一個衰人嚟嘅，特別係對老婆係一個衰人嚟嘅。佢哋兩姊妹都見過 John 咧係會為一啲小事咧就對 Florence 發火，例如係咖啡唔夠熱啊，啲 whisky 已經飲晒啊，冇幫佢 fill 翻啊咁樣嗰啲啦。咁然後佢就會用一啲好難聽嘅説話去鬧 Florence 啦。然後 John 呢係言語同埋生理上呢都係控制住 Florence 嘅，包括係唔同嘅虐待啦。例如係少少不滿呢， John 呢就會要 Florence 唔可以瞓覺，全晚呢都負責打掃同埋煮飯。咁另外 Joanna 都發現 Florence 咧經常都係周身傷晒啦，隻眼咧都係有曾經被打瘀過啦，亦都係見過 John 咧係會踢 Florence 嘅。反正就係佢唔係媒體睇得佢咁好啦。咁所以咧 Joanna 就認為 Florence 之所以會幫 John 講大話，純粹只係因為佢太驚，即係佢唔可以得罪佢，然後先會順從佢講嘅嘢啦。咁 Florence 咧都有同個 Joanna 傾已故姊妹車禍呢一單嘢啦。當時仲好細個噶嘛，咁 Joanna 就好天真咁問：雙胞胎唔係已經轉世翻咗嚟啦咩？點解佢哋會死嘅咁樣啦？咁 Florence 就話：吓，你以為佢哋真係翻咗嚟？我只係因為一定要咁講，因為我只可以一係就支持阿 John，一係就收聲，冇得選擇。咁節目組咧就俾咗一啲雙胞胎受訪嘅相俾 Joanna 睇，即係以前細個嗰啲受訪嘅相。當時雙胞胎係着住全新嘅外套啊、鞋啊，睇落去好乾淨咁樣啦。Joanna 就認為咧，只係因為拍攝，所以佢哋先會幫佢打扮得咁好睇。平時嘅佢哋咧係唔係咁樣嘅。咁另一張相咧
就係雙胞胎7歲嘅時候呢，坐住喺一個盒上面，隻手呢抱住隻狗仔啦，然後兩個人呢都唔係望鏡頭，而係望住其他嘢嘅。Joanna 就解釋，雙胞胎當時呢係望住一間佢哋最中意嘅房，係John嘅書房嚟嘅。呢間書房入面呢，就擺滿晒公仔，所以佢哋細個呢就會叫呢一間房做公仔房。咁當年 Joanna 都係得3-4歲啦，同樣係好中意呢一間公仔房嘅。佢甚至有同 John 講過：啊，爺爺等你死咗之後，我可唔可以要呢一間公仔房啊？John 就答佢冇問題啦。但係就係呢個問題呢，Joanna 隨後呢就付出咗佢嘅代價啦。咁呢個呢，陣間會翻嚟再講嘅。當然呢，節目組係嘗試去揾翻啲關鍵人物，亦都即係雙胞胎本人啦。咁可惜 Gillian 呢喺2002年已經過咗身，咁佢哋呢係揾到 Jennifer 嘅。今年 Jennifer 已經66歲啦，同佢嘅老公 Steve 住喺英格蘭嘅西北部。咁對 Jennifer 嚟講呢，又係另一個 story 嚟嘅喎。咁 Jennifer 就覺得爸爸 John 係一個好爸爸嚟嘅。例如佢會叫雙胞胎做我嘅2個公主，咁雙胞胎喺屋企呢就好似公主咁樣被照顧。咁 John 呢係有個鋼琴嘅，佢哋會喺聖誕節嘅時候唱歌啊、彈鋼琴咁樣。所以 Jennifer 覺得呢，佢係有一個好圓滿嘅童年嘅。到大個咗呢， John 都係好關照呢一對雙胞胎嘅。John 呢亦都好愛佢哋啦，有時候會捉佢哋去傾偈啊。喺雙胞胎嘅印象呢， John 亦都係一個好外向啦，好中意笑同埋好中意同人傾偈嘅一個人嚟嘅。咁另外關於佢點樣對 Florence 啊，雙胞胎呢亦都唔覺得 John 呢係有虐待佢阿媽嘅，因為佢哋4個人會一齊出去玩啦。然後爸爸媽媽相處得好好啦，反正就係一個好正常嘅家庭啦。佢話佢從來都冇見過爸爸媽媽鬧交啦，又或者打啦，更加冇呢啲咁奇怪嘅事啦。對 Jennifer 嚟講呢，John 唔係一個大話精，而係一個太愛自己嘅爸爸啦。因為 Jennifer 覺得爸爸係真心相信轉世嘅，佢就話 John 從來都冇指導過自己要講啲咩，而佢係成日都話一定要誠實咁樣講啦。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呢，就唔好講；如果你記得嘅話呢，就話俾佢哋聽啦。但一定要確保係事實，所以佢係唔覺得爸爸係有講大話嘅。一路去到佢10幾歲嘅時候呢，先知道已故姊妹嘅事啦，即係佢哋係被保護到10幾歲，先知道原來佢哋以前有個姐姐嘅。咁所以 John 啦、Florence 啦，甚至係佢啲哥哥呢，都係從來冇講過關於有人死過嘅呢件事嘅。咁另外 Jennifer 呢，對嗰啲公仔事件啊或者舊屋事件呢，其實已經冇晒印象啦。但佢就澄清翻呢，佢驚車呢一樣嘢呢係一個事實嚟嘅，因為佢好記得佢同妹妹呢都係好驚過馬路，甚至到依家呢都係唔中意搭車嘅。另外佢都記得自己以前呢係中意梳頭呢一個習慣啦，好中意梳阿爸阿媽啲頭髮啦。另外拎筆啦同埋行路呢一樣嘢呢都係事實嚟嘅，即係呢啲係佢自己澄清翻嘅事實啦。但係究竟啱唔啱真定假就冇人知啦。至於去到嗰個關鍵嘅證據，嗰個胎記呢， Jennifer 嘅腰間呢係真係有胎記嘅，而左眼上方呢亦都真係有嘅，但係係一個好淺好淺好淺粉紅色嘅胎記啦，而且個位置呢都係同以前描述嘅有少少唔同嘅。本身係話左眼上方啦，但係其實係中間好多嘅，即係個位置有少少出入啦。唔知係因為長大咗有出入啊，即係成長咗會淺色啲定係點樣就唔清楚啦。咁但係有喺度嘅。Jennifer 呢係唔認為 John 講大話啦，但係佢係認為 John 呢的確唔係一個好人嚟嘅。Jennifer 一直知道爸爸係有外遇啦，而且係唔止一個啦。喺 Jennifer 16歲嘅時候，John 呢就帶住佢去咗一個女人嘅屋企。咁 John 就吩咐 Jennifer， 如果個女人嘅老公返到屋企，你就同佢講話你係嚟探佢老婆嘅。咁最後真係俾人識穿咗啦。然後 Jennifer 係有為佢爸爸講大話，咁但係返到屋企之後呢，佢就拒絕再做呢一樣嘢啦。而 John 亦都有道歉嘅。咁依家呢，我哋就翻返去 John 嘅嗰間書房啦。咁頭先就講呢 John 係長期都留喺書房度睇書、飲酒、食煙、聽音樂啦。仲記唔記得啱啱講 Joanna 講有一張相係雙胞胎望住一個地方啦？咁嗰個地方亦都即係 John 嘅書房，亦都即係公仔房啦。咁本身點解會話叫公仔房，係因為入面有好多公仔啊嘛。咁但係呢，小朋友會覺得係公仔啦。到 Jennifer 解釋翻呢，
公仔房入面其實全部都係一啲用嚟做巫術嘅，叫做伏都教娃娃啦，係一啲巫術嘅嘢嚟噶啦。咁然後呢 John 亦都會用針去拮住嗰啲公仔，固定佢哋啦。咁係成張台啦，全部牆上面呢都係呢一啲嘅巫術娃娃嚟嘅。反正對大人嚟講呢，呢啲係一啲禁忌多過係公仔房啦。Jennifer 唔知道嘅係咧，除咗公仔之外啦，即係除咗飲酒、睇書、聽音樂、玩巫術之外咧，仲有一啲秘密咧，係淨係得孫女 Joanna 先知道嘅啫。咁 Joanna 咧就同 John 講過話，大個想要嗰間公仔房啦。咁於是咧，John 每次見到佢嘅時候咧，都會帶呢個4、5歲嘅妹妹入房，閂埋門一齊睇書。咁書嘅內容呢，全部都係一啲關於謀殺啦、受害者嘅相啦，都係一啲變態嘅人嚟嘅。咁然後 John 呢就會開始性侵同埋性虐待 Joanna 啦。咁所以對於 Joanna 嚟講呢，John 係一隻怪物啦。咁但係除咗佢之外呢， Jennifer 表示佢係從來都唔知道有呢啲性虐待嘅事嘅，就係咁啦，完啦。有咩意見？我唔知可以俾咩 comment 佢啊。但係總之就係假㗎咯。有人就係覺得佢係因為失去咗2個女，所以即係太傷心導致嘅反應啦。有人就覺得佢真係相信轉世呢一樣嘢，所以佢先至特別愛嗰一對雙胞胎，因為佢覺得係真係佢本身個女嚟嘅，即係佢唔覺得雙胞胎係雙胞胎，而係本身嗰2個女啦。我覺得佢係失去咗佢，然後投射咗啲感情落去度咯。本身我純粹係覺得 John 係一個癲，即係神化嘅人啦。然後因為太傷心，所以癲咗咁樣啦。跟住去到後面，我見到性侵呢啲嘢，我就覺得佢黐線噶啦，又係。係啊，又係傻噶咯，所以佢講嘅嘢根本就唔可信。但係佢係有拍紀錄片啦，有勁多個唔同嘅學者揾過佢做訪問啦，然後即係總之好多嘅書都係寫佢呢個轉世嘅 concept 啦，咁樣咯。又或者佢真係扮到好似咯，即係佢係走火入魔，佢將所有嘢都當係真嘅咁樣咯，呃埋全世界，呃埋自己。有一個番外篇係關於 Ian， 即係嗰個走去做訪問嗰個學者啦，係有啲搞笑嘅。呢個學者呢，又係充滿住執念啦，然後佢係瘋狂咁樣拗資金，因為佢本身係一個有信譽嘅學者，但係自從佢要研究轉世之後，學校就 cut 晒佢啲 budget 啦，咁佢就冇錢啦，然後佢就要周圍拗錢去做呢啲嘢啦，咁又真係俾佢揾到好多金主幫佢嘅，咁佢就做啦，然後佢一生都係掛住做呢一樣嘢，即係佢真係瘋狂做啦，然後佢都仲係好懷疑自己，即係佢好唔開心啦做到，因為即係好似證明唔到啲咩，但係佢已經一生都研究緊呢樣嘢，即係已經停唔到啦，你明唔明啊？跟住呢，佢就有一個實驗啦，係佢最後嘅一個實驗啦，佢就整咗個鎖啦，個鎖係3個數目字嘅鎖嚟嘅。咁然後呢，佢就 set 咗個密碼，從來都冇同過任何人講呢3個密碼係咩啦。但係佢個實驗就係同佢嘅屋企人講，如果將來呢，佢死咗之後，然後有人可以開到呢一個鎖嘅話呢，嗰個就係佢嘅轉世啦。What the fuck？ 跟住呢，跟住最後又死咗啦。然後到依家個密碼好似都係開唔到，失敗咗啊佢。總之就係一個冇啊，其實佢都好可惜嘅，即係佢成副心機就係放咗落去研究呢一樣嘢度啦。但最後佢遇上嘅係裝呢個騙子啦，仲要乜嘢都做，即係乜嘢成果都冇咁樣，都好慘嘅。但係呢啲嘢好虛無噶嘛，你好難去證明或者好難去推翻咯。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空虛嘅故事。係啦，冇錯，唔係幾 true crime，但係我同佢哋一樣咯，我已經開咗個頭啦，我寫到一大半先覺得佢有啲無聊。咁只可以繼續落去啦，堅持到最後。仲有佢勁長啦，因為佢有8集嘅，大家可以去聽。聽呢可能會即係聽佢哋本身，因為佢係有啲真人即係演員嘅演繹啦，係應該會好聽啲嘅。係冇錯，可能係嘅。
多謝收聽嘅大家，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話，可以去俾個5星嘅 review。我哋嘅 IG 係 +1 Efu Research，我哋仲有個 YouTube channel 可以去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仲有個 main channel 係+1+1研究所，IG 係+1 Research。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可以去 Buy Me a Coffee 買杯咖啡俾我哋，又或者去 iHerb 選購心水嘅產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Good night。